你要接受咗先放下噶嘛，都係同一樣嘢嚟嘅啫。你直接講話放下咁，話你講係易啦，係嘛？咁容易放下就唔會揦緊啦，係咯。咁但係你要接受咗即係其實係自己去解咗你自己腦裏面或者心入邊嗰個結，或者嗰個疑團，或者嗰件事，你先至可以釋懷啦，放下啦咁樣。可能經歷多咗就會有呢個感覺，或者係接受咗嗰個定律就係會睇化咯，係咪？生老病死都係一個定律嚟嘅，每一個人都會經歷嘅事，係咪可以唔使睇到咁重咧？係好難嘅，但係咁都係要學嘅。如果唔係你次次咁樣越嚟越大嘅時候，身邊發生嘅事就會可能會多咗呢啲事發生嘅時候。如果你下下都咁樣，我諗我會頂唔順啦，係咯。咁所以都要慢慢去學習，去 tune 自己點樣去放輕心情去對待呢一件事咯。